Hello， 大家好，今日好開心請到我哋嘅戶主阿 Anka 啦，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 Anka 你好啊 ，Hello， 我想問下咧，你係點樣揾到我哋，同埋點解會最後揀我哋？咁首先我見到佢 Facebook 有個廣告叫做啟轉3.0嘅個 post 嗰幅相咧，就一望已經係我好中意嘅裝修風格啦。咁就即刻就 search 佢個地址，就上咗佢哋觀塘公司嗰度睇下佢哋個門面先啦。哇！佢哋個門面 wonderful， 好靚。咁啊，再入到去，咦，好大個喎！裡面都有幾台客喺度，都喺度講緊圖啊，講緊 design。反而最有緣咧，就係曾經喺電視嗰度已經見過阿 Paco 嘅 design， 一個叫藍色小屋嘅 design， 我已經覺得哇，好大膽喎，可以咁樣整喎。跟住阿 Ping 就話：你識依個裝修？我識啊，我覺得好吸引咁。就係我哋老細，就係我哋公司，咁就順理成章就將成個 project 就交咗俾盛世公司去 design。咁我知道裝修期間啦，前後咧都有好多嘢要準備啦。咁你有冇咩時間上單位睇翻嗰個進度啦？咁其實你當中有冇擔心過裝修入邊會發生啲咩事咧？其實我一直都冇擔心過，因為由落訂去到再俾大訂嗰陣時咧，你會見晒3個老細啦。即係我哋個 WhatsApp group 裏面咧，已經有晒成 team 人已經幫你 follow 晒㗎啦。真係好有交代嘅。我諗我裝修咗4個月左右，其實我都係好少上嚟望。每一次上到嚟都係有新嘅嘢做到出嚟，同埋最特別就係間屋係冇味，即係冇嗰啲甲醛味啊、裝修味啊、天拿水味。呢一個就真係要讚嘅。係啊，連我媽上嚟，哇！你間屋一啲味都冇，未裝修完一啲味都係冇，咁所以就冇乜點樣擔心。咁而家個單位裝修完成咗啦，咁你覺得呢個單位完成咗之後咧，同 3D 圖還唔還原到啊？同埋你最中意邊一 part 咧？我最滿意嘅部分，因為我本身係住最高嘅樓層嘅，我呢個係唔夠水壓嘅。咁當時佢哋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即刻就會加個水機啦，幫我變大個水量先啦。咁就最後就要解決，因為我都係舊樓，咁啊呢個漏水嘅問題咧都係要解決嘅。咁解決咗之後咧都係非常之好嘅，樓下已經再冇任何嘅 complain 啊剩。咁啊最靚咧，咁當然都係我靚牆啦，係啦，所以佢哋嗰陣時都係好落足心機去 sell 我呢埲牆。咁如果真係冇呢埲咁大埲牆咧，成個色力牆就冇咗噶啦。其二要讚咧，就係佢哋要補錢嘅，要加錢嘅嚇。嗰個電床係啦，我唔做油壓床，我做電床。咁如果你哋即係裝修開嗰時，你哋一開佢個電床就會知道佢哋嗰個膠係做得好靚，一啲聲都冇，係一啲聲都冇，係啊，即係唔會嗰啲地下嗰啲叫咩啊？升高咗個樓梯嗰叫咩啊？儲物地台啊，儲物地台都係好靚嘅，因為佢哋全部都係油壓式，全部啲櫃都係油壓式咁樣，係完全冇聲啦，唔使用力咁啊，自己會閂翻埋。係啊，所以係佢哋啲櫃啊啲木如果有裝修開就知道佢哋係用啲比較靚嘅嘢㗎啦。咁嚟到最後一條問題啦，咁我想問下喺呢個裝修過程入邊咧，你對我哋公司入邊邊一位同事係最滿意咧？成個裝修期間咧，其實我都會接觸到佢哋盛世好多嘅同事嘅。咁比較最普及，可能大家會認識就係阿簡啊，係啦，即係阿胡鬚嗰個啊，肥肥地嗰個啊，係啦。咁佢都好多時都親力親為，上到嚟咧都會見到佢啦。你即係上到嚟其實都會見到有人做緊嘢啦。咁啊，阿簡就成個過程當中都係幫我解決咗好多嘅問題啦嚇，管理處嘅投訴啊上嚟啊同埋我裝修期間都遇着2次打風嘅，係啦，咁啊佢都會個風未嚟之前，佢哋都會上嚟幫你封晒窗啊、剩啊，做好晒所有嘢啊，影下相俾翻你睇。咁當然打完風我哋都要上嚟睇，都係滴水不沾嘅間屋係完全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其實阿簡成個工程我係接觸佢最多啦。你想加啲乜嘢啊？佢又會俾個建議你啊，佢會幫你滿足你嘅要求咯。咁我哋今日好多謝阿 Anka 啦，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我都祝你入住愉快嘅，拜拜。